跟住同大家講下溝仔溝女啦，講桃花局啦嚇，好多人都想揾翻個另一半有個伴嘅。嗱，桃花局今年就要喺東南邊嗰度放一盆水，或者放一杯水。咁如果自己嘅大門唔使理佢咩飛星噶啦，總之喺自己屋企嘅大門嘅左手邊都放一盆水，水入邊乜嘢都唔需要落，淨係一盆清水就得噶啦。但係因為擺桃花局，我哋一般嚟講就會用桃花水或者用紫水嘅。桃花水你中意嘅可以喺晏晝5點到7點嘅時間留起一盆水，然後擺落去。如果想用紫水嘅話，咁就喺夜晚嘅11點到凌晨1點期間沖水加落去嘅。咁啊，邊個水好啲呢？嗱，桃花水如果真係純粹講愛情嘅話，桃花水就用6點鐘嗰盆比較好。但係如果係用夜晚子時嘅嗰盆咧，就有人緣得財嘅意思。所以睇下你自己嘅要求啦。可能又想有男朋友，又想有女朋友，但我又想揾錢嘅，咁就係用子時水。如果純粹想要女朋友嘅，就用酉時水。咁兩個都可以用啦。喺呢個桃花局入邊，最後就要喺你嘅西邊就放一個音樂盒或者啲會發聲嘅嘢，喇叭得唔得呢？喇叭都可以嘅，咁但係你就要成日都要着。如果唔會成日去着啊，唔會成日搞佢嘅話，咁放風鈴都可以，有風吹過佢會響嘅就 OK 噶啦。咁但係師傅，我西面冇窗啊，風鈴唔會響啊，咁點呢？你就得閒自己用手過去撩下佢，撥下佢，等佢有聲呢，咁就容易啲有桃花。咁呢個就係2026年如果想拍拖嘅桃花局啦。